家好，我係 Elvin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設計單位呢，就係位於沙田帝寶城嘅，咁就係3個人住啦。咁其中2個呢，就係退休人士嘅夫婦，咁同埋一個係喺外國讀書嘅仔仔。咁收到客人嘅查詢呢，咁佢哋就係想全個單位全包咁樣去做啦。咁佢哋有啲要求呢，就係希望有一啲格調啲嘅設計，同埋佢哋都係一啲比較中意飲酒嘅人士嚟嘅，咁就希望可以喺客廳嗰度呢，就做一個比較見得人嘅酒吧區。房間規劃方面呢，咁客戶呢都係想2間房都係可以3邊落床嘅。咁但係事實上依家原則個單位呢就做唔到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將其中2個客房打通，就變成仔仔房，可以達到佢哋依家呢個嘅要求。咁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一睇個設計上會係點樣樣啦。我哋首先嚟睇一睇玄關區嘅設計先。咁我哋呢就為戶主設計咗一個大型嘅 C 字形嘅儲物櫃啦。咁喺嗰個櫃嘅空間分佈上呢，左手邊呢就會係全高嘅，咁就俾佢擺放一啲地拖啊、掃把或者啲吸塵機嘅。而右邊呢，就係擺放一啲鞋啊，或者啲鎖匙啊，一啲比較細微嘅物件。成個空間嘅設計用色呢，都係偏向沉穩為主嘅，即係我哋會用一啲深綠色嘅木紋啦，同埋一啲灰綠色嘅飾面板啦去做嘅。咁之後旁邊呢，就係我哋嘅餐台啦。咁餐台嘅隔離呢，亦都有一個全高嘅餐邊櫃，咁俾佢哋擺放一啲碗碗碟碟啊，或者其他嘢嘅。由於廚房嗰邊個客戶呢，就唔需要做任何嘅改動嘅，咁所以今次嘅設計呢，就冇包括廚房在內嘅。餐台上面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滲光嘅燈槽，咁而為咗增加多啲少少嘅細節啊同埋格調呢，咁喺頂部呢，我哋都係釘埋呢個木飾面嘅，咁就比起一般嘅天花燈槽呢，就會嚟得比較好嘅。咁我哋嚟到客廳呢邊啦，咁呢個單位呢，個客廳呢就呈一個好長嘅長方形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將一個空間呢，就劃分做一個酒吧區，咁用一個白色雲石嘅做台面啦，咁之後有一啲香檳金鋼，再喺底部呢，再用一個大花綠嘅雲石做最後嘅點綴，咁下面呢，就可以放一啲酒櫃啊，又或者一啲放酒杯嘅一啲特色嘅展櫃啦。咁上面嘅吊櫃呢，就會做一啲玻璃嘅層板啊，同埋一啲背發光嘅效果。而酒吧台同吊櫃之間呢，我哋就做一幅特色嘅牆紙。咁樣樣呢，點解我哋會做牆紙？因為譬如話你做一啲磚啊，又或者啲特色牆啊，其實都唔係話太理想嘅。做少少啲特色牆紙呢，咁就反而可以令到佢嗰個層次會加深。因為戶主2公婆呢，咁成日都會有一啲客人嚟到訪嘅，咁呢個酒吧台呢，咁就可以用嚟做一個宴客嘅地方。咁前面呢，我哋先至擺翻一張3人嘅梳化，同埋一啲電視嘅特色牆啊，同埋電視地櫃。客廳電視牆嗰度呢，咁我哋根據翻窗頂嘅位置嘅同一個水平呢，就做翻一個墨綠色嘅大花綠嘅雲石啦。咁下面就係一啲玫瑰金鋼嘅飾面啦，之後喺電視機嘅中心位置呢，就做翻一個米白色嘅飾面板。咁樣設計出嚟呢個效果就會有一個連貫性喺度。咁依家圖中呢，大家就可以睇到飯廳啦、客廳啦同埋酒吧區成個設計嘅效果係點樣樣。而客廳同埋酒吧區嘅天花呢，我哋都係做翻一個滲光嘅效果，而頂部呢，都係做翻一個木飾面，咁就連貫翻飯廳嗰邊嘅天花設計。嚟到主人房嘅設計啦，咁由於原先呢，咁就係同佢哋傾過，咁原先個主人房呢，就俾咗佢哋嘅仔女，咁所以佢哋新嘅主人房呢，就係由2間客房打通而成嘅。成間房嘅設計重點呢，就係簡約輕奢為主嘅，咁就以米白色再配一啲香檳金鋼去做一啲嘅點綴嘅。咁喺床頭嗰邊呢，咁我哋就一定係會靠牆啦，咁就做咗一幅比較特別啲嘅 feature wall，就係用一啲唔同圓形嘅 pattern 去組成，再加一啲 LED 嘅滲光。而床頭櫃呢，都係比較用一啲輕型啲嘅選擇，咁樣樣就可以令到成間房嘅感覺呢，就睇落去會比較活潑啲。
而咁樣嘅佈局咧，亦都有一個好處嘅，咁就係做到一個三邊落床嘅效果。而呢三邊咧係一個以充足嘅空間為主題嘅。咁佢哋一起身咧就可以望到對面窗嘅海景，咁樣樣咧成間房嗰個活力咧都係會增加唔少嘅。咁嚟到窗台嘅位置啊，咁因為打通咗兩間房啦，咁所以我哋有兩個窗台可以運用嘅。咁喺靠近衣櫃嗰邊嘅窗台呢，我哋就做一個梳妝台俾客戶去打扮嘅。咁而靠近外面嘅窗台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書台俾佢哋。咁等客戶有需要嘅時候呢，可以做一個書寫嘅用途。最後就嚟到仔女房呢邊啦。咁喺設計上呢，都係會同主人房一樣，用翻一個簡約輕奢嘅風格去做啦。咁我哋用一個墨綠色嘅床頭板，再加一啲玫瑰金鋼同埋一啲白色嘅悶布飾面，咁樣嘅設計呢，就可以做到簡約得嚟，又有啲奢華嘅效果。而床頭櫃呢，我哋都係特意做一個弧形嘅設計，咁樣樣就可以貫通翻成個感覺啊、環境啊所有嘢。左手邊嘅床頭櫃上面呢，我哋亦都加裝咗一個書架，因為戶主個仔女呢都係中意睇書嘅。咁有陣時坐喺床度啊，或者攤喺床度啊，都可以有一個位俾佢攞啲書嚟睇啊，又或者做一啲其他嘅事。設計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朋友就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或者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影片見啦，拜拜。